大家好，我係 Natalie Kwok， 我係嚟自大埔扶輪社。咁我喺2014-15年喺 PPG Belinda 嗰年咧就做社長嘅。咁我喺2009年加入扶輪社嘅。咁我當其時咧就認識咗一位大埔扶輪社嘅社友啦，叫 Ada Wu， 佢係我婚禮嘅證婚律師。咁佢就邀請我加入扶輪社。第一個印象，我覺得扶輪社好似一個大家庭入邊咁樣。咁喺呢個大家庭入邊咧，係有好多唔同嘅 professional。佢平時工作咁忙之餘咧，都一齊喺度做服務，我覺得係好好。咁喺2014-15咧，我做完社長之後咧，一路都喺地區工作嘅，係做咁多地區工作，令到我學習到原來自己真係可以分身做咁多工作嘅，係。咁喺17-18嗰年咧，我就做咗 Conference Chair， 咁當中亦都係牽涉到好多 committee， 我記得就係 committee members 都超過50位嘅，咁呢個對自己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學習。梗係要留喺扶輪社啦，扶輪社係我一個大家庭嚟㗎嘛。頭先我都講啦，其實喺我生活嘅一部分啊。咁得閒咧，我就會記得去返社去 regular meeting 啦，同啲社一齊做服務啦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屋企嚟嘅。我由 DDS 開始做啦，咁啊做過 DS 啊、AG 啊，好多 post 都做過嘅。咁我當然期待未來繼續可以為扶輪社去貢獻啦。不知不覺間吸引咗你，正如扶輪社咁樣，我哋定時間我哋會去返我哋嘅 regular meeting 啦，一齊做服務啦，一齊fellowship 啦。咁呢一種嘅魔力其實你又唔覺嘅喎，咁但係已經成為咗你生活嘅一份子。我覺得呢個係最強嘅魔力。